我而家呢就企咗喺呢個中環嘅鴨巴甸街近荷里活道嘅位置。呢次嘅目標如果成功賣出呢，估計呢都會蝕成千萬嘅。前面呢有兩間鋪成交，分別呢係3218萬同埋2665萬嘅。我哋目標呢而家係就做緊萬加拉餐廳，每月收緊55,000蚊租金，冇錯啦，就係依間啦。呢個業主呢喺10幾年前買返嚟，佢當年2013年呢就以好平嘅價錢3000萬買入，冇辦法啦。當年嘅 Cycle 頂鋪買入，就算你買平1、2成呢，今時今日都係要蝕㗎啦。咁到咗呢個階段買入呢，唔知道下個 Cycle 嚟嘅時候會唔會匿埋隻眼都賺錢啦。另外隔離呢間鋪頭呢，2014年買返嚟都2880萬嘅。如果對呢間鋪有啲咩查詢呢，歡迎隨時打俾我。我係 Gary Tom。